今日嚟講呢隻比較小眾嘅人講嘅錶啦，即係其實你話佢小眾唔係小眾啦，佢係一隻勞力士嚟嘅，但係你咁睇個樣，喺官網見唔到㗎，邊有啲咁樣嘅形狀嘅錶咧？咁呢隻究竟係咪一隻咩隱藏版啊？又或者一啲係咪一啲假嘅錶廠啊？想模仿勞力士而做嘅錶咧？其實都唔係啊！呢個係一個 DIW 有一個比利時嘅品牌啊，改裝品牌去做嘅一隻手錶嚟嘅。咁佢就基於勞力士咧 GMT Master 2去改裝嘅。咁呢個型號咧就叫做沙漠之鷹啦。咁佢就係一個中東款嚟嘅，就2022年定23年嘅款式嚟嘅。咁佢就出咗一個系列啦，就全部都係中東啦。咁你都明啦，即係近呢幾年啦，中東佢啲經濟就非常之發達啦，又出咗好多唔同嘅系列啦。就算勞力士自己都係啊，出咗好多啲阿拉伯文啊嘅嗰啲 index 啊，俾佢哋嗰啲阿拉伯嘅國家，咁就討好佢哋啦。咁你冇辦法，啲咩市場係咁，你經濟一定係偏向邊個有錢買得起，就一定係出去邊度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 DIW 嘅廠啦，去做嘅時候，去改裝呢啲勞力士嘅時候咧，咁佢都係選擇喺嗰啲地方嘅市場為主啊。咁佢又出咗一個系列啦，咁沙漠之鷹，咁佢另外一個綠洲款就綠色嘅，咁都係比較少嘅改裝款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一陣間再講下呢個 DIW 點樣改裝嘅勞力士咧。咁今日就翻嚟講翻呢隻錶先啦。咁呢隻就係沙漠之鷹嘅 DIW，佢就 based on GMT Master 2去改裝嘅。咁成隻錶就碳纖維嘅殼啦，咁樣。但係其實佢就係一隻普通嘅 GMT Master 嘅功能，但係佢就用咗一隻碳纖維嘅殼改到咁靚仔。好，嚟簡單講翻簡單嘅 spec 先啦。咁呢隻錶就同 GMT Master 嘅 spec 係完全一樣嘅。咁佢一樣啦，個錶圈就係40mm啦。咁呢個位就係20mm，咁厚度咧就係12.5mm，就基本上同普通一隻 GMT Master 咧係完全一樣嘅。咁只不過係將個機芯攞咗出嚟，然後擺落呢個碳纖維嘅殼。其實而家見到喺光線底下咧，其實佢足夠嘅時候，佢嗰個碳纖維嘅紋路係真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佢另外咧個將埋個錶圈咧，本身佢正原裝嘅勞力士嘅 GMT 佢係一個陶瓷圈啦，咁佢都變埋碳纖維啦。咁然後佢呢個邊嘅嗰個金屬位咧，佢係話係用玫瑰金嘅。咁我都相信佢係嘅，因為其實佢咁樣望落係真係都幾閃嘅，係啊嘅啲光線望落去其實都係幾閃嘅。咁我呢隻就都好幾年啦，咁我有個位都直情甩咗出嚟啦。咁佢又用翻啲織紋帶啦，咁所以成隻錶身就真係非常之輕嘅。呢隻錶大概應該係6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有啲人改裝咧，咁佢又有得選項嘅。咁佢就個底啦，係咪透底啦？如果透底咧，你多咗塊玻璃會重少少嘅，但係我都會覺得選擇翻用個透底啦。咁因為其實 DIW 嘅工廠啦，咁佢就一樣係可以定製你自己想要嘅款式同顏色嘅。好，而家就睇埋個背脊啦，咁我就選擇咗做一個背透啦，所以後面就多一塊玻璃嘅，所以就成隻錶就會重咗啲嘅。但係你就會睇得翻一隻3186嘅機芯，呢個係第一代嘅 GMT Master 2啊。咁新嗰代咧就會用3285嘅機芯嚟嘅。咁你用咩錶俾佢，咁佢咪用咩改翻個機芯俾你咯。咁你攞3186俾佢，咁佢咪改翻個3186嘅機芯嚟裝翻落去咁樣啦。咁佢就成隻錶改到咁樣啦。咁而家嚟講翻簡單嘅 DIW 嘅工廠嘅資料啦。咁 DIW 啦，全名就叫 Designer Individual Watches 啦。咁就係比利時嘅高端腕錶改裝品牌嚟嘅。咁就一個叫 Victor 啦，同埋一個叫 Maris 嘅一個兄弟，就2011年就創立嘅。咁佢哋改裝咧，唔係淨係改裝勞力士嘅 PP 啊、AP 啊，任何一隻大品牌嘅手錶咧，佢哋都可以改裝嘅。咁改裝咧，亦都唔係淨係得碳纖維嘅，但係因為佢碳纖維而出名啦，咁所以好多人揾佢哋去改裝都會改裝碳纖維嘅錶。咁普通嘅精鋼啊，即係黑色嘅精鋼、紅色嘅精鋼啊，其實佢哋都做好多唔同顏色好突出嘅，其實就幾符合年輕人嘅嗰個市場啦。咁但係其實一開波嘅時候，佢哋做啦2011年嘅時候真係唔出名㗎。佢哋去到2015年嘅時候啦，咁又改裝用碳纖維改裝一個地通拿，跟住得50個 gram 咧，就變咗一個
全球最輕嘅利通拿而成名嘅，咁就變咗有好多啲出名嘅人士啊，嗰啲成名啊，各地成名嘅人，包括啲運動員啊，都係去揾佢哋去改裝勞力士啊，甚至 PP 啊咁樣改裝到非常之輕啦，咁就係啦，同 RM 嘅潮流有一樣嘅，因為佢哋同差唔多附近啦，佢哋都係出咗好多都係玩碳纖維嘅大佬啦。RM 絕對係咁近年啦，RM 就直情出埋一個叫 NTNT，佢哋自己認證嘅碳纖維嘅嗰種輕嘅程度就好誇張啦，直情好似 RM6702啊。RM6702啦，直情係量產錶入邊最輕嘅啦，只有37個 gram 啦。咁其實而家呢啲改裝完嘅勞力士都係得60個 gram 左右，有啲可能50幾啦。咁視乎你有冇透底啦。咁其實都係非常之輕嘅。咁而家有好多錶迷啦，咁中意戴錶都越嚟越薄同越嚟越輕啦。咁薄呢隻錶就做唔到啦，因為好老實講啦。咁因為你勞力士本身個機芯都唔係話太薄。即係好難做到好似人哋 RM 嗰啲，人哋本身齋機芯淨係得2個 mm， 你呢啲齋機芯都要5-6個 mm， 其實爭好遠嘅嗰種。咁你話勞力士係咪做唔到？我就真係唔敢講啦，因為其實勞力士嘅機芯不嬲都係耐用，佢唔係玩啲咩花巧嘢。咁誒同人哋嗰啲就冇得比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攞佢個機芯嚟改到碳纖維，然後咁輕嘅話，咁然後又可以平過 RM 一截咁樣，但係你又享受到佢咁輕，然後又耐用，你又可以攞去做運動，又唔驚，好輕，你帶埋嚟瞓覺啊又可以嘅話，其實我覺得一個唔錯嘅體驗咯。所以其實點解去到2015年甚至而家啦，其實佢某啲款都炒得好高嘅，即係可能改裝完之後，佢可能比原裝一隻 GMT Masa 可能本身挨住10萬左右一隻二手價咁，但係如果你改裝完某啲款式，即係可能佢某啲限量嘅款式去到40-50萬都有，其實都幾誇張㗎。咁所以其實而家個價值其實都反映咗個市場嘅嗰個愛好啊，嗰啲需求係點樣啦。即係好似 RM 啊，某啲款都係炒到好高啊，但係某啲如果佢唔係一啲碳纖維款，反而普通嘅金屬款啊，好似方形佢嗰啲款嘅話，其實佢都唔係話好高價嘅，就係甚至可能跌價嘅。但係 RM 講緊碳纖維嘅款，全部都過百萬嘅而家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都睇到嗰個市場嘅趨勢同埋嘅喜愛喺邊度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呢隻，介紹呢隻都可以話小眾又得，即係可能比較少見啦，比較個性啦，我可以咁講。咁我覺得戴錶人應該都係中意比較個性嘅錶啦。即係當然啦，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喂，我帶隻錶出去話俾人知幾錢好威，咁冇問題嘅。其實因為尤其是香港呢個地方或者可能呢個世界都係啦。咁你話俾人知自己有咩能力咁樣帶出去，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但係即係我都想介紹翻一啲比較有個性或者有啲特別嘅錶俾大家啦。咁當然啦，講得大路得嚟，咁都希望有個性得嚟，都希望大路啲啊嘛，可以多啲人聽到啦。咁樣都係想有多啲流量分享下俾人知道，即係我自己玩錶嘅嗰啲感覺啊，或者個性化嘅腕錶啦。好多謝大家。